喲，歡迎收睇 JB 單車兄弟啊！咁真係好耐冇見啦，因為咧早排啊又忙緊翻工啦，又忙緊翻學交論文啦，忙上加忙啊，變咗冇時間出片啊！咁依家咧輕鬆翻啦，交晒論文啦，咁啊即刻過嚟 enjoy 拍一拍嘢先。咁啊今日咧就準備咗有啲精選產品介紹俾大家啦。咁啊先會有個靚靚嘅三鐵車啦，咁喺我隔離啦。之後咧就仲會有啲輪組啊，有啲可能係腳踏啊，林種種係啦。咁啊，我覺得靚嘅精選產品就介紹俾大家啦。事不宜遲，我哋講第一款嘅產品啊，就係我身邊嘅呢一部啦 ，Felt IA 2.0啊。咁呢部車就頭先我講過啦，有來頭啦，就係2025年 Ironman World Champion 嘅冠軍車啦。咁就係 Solvit Logstad 嘅一個同款車架嘅戰車啦，係啦。即刻介紹呢部車嘅一啲 feature 先啦。咁呢架車咧就走全內線啦。成架車都係用呢個 UHC Ultimate Textreme Carbon 嘅車架啦。咁佢望落去好靚仔啦。咁佢就唔同我哋平時 road bike 啦。佢嗰個轉波嗰度咧就同個剎把嗰度咧個造型有啲唔同啦。咁你可以喺上邊嘅時候咧，咁就 aero 啲啦，走平路嘅時候。咁如果你要掟彎嘅時候咧，你又可以翻個上把啦。咁亦都佢配咗幾粒 bit 嘅，咁就可以俾你轉波用咯，係啦。無論你係喺上邊 aero 姿勢同埋喺你劈彎姿勢嗰度咧，你都可以做到轉波啦。咁呢個就比較特別啦。同埋佢上邊咧，因為你玩三鐵啊嘛，三鐵好着重呢一個補給啦。咁亦都上邊咧可以配合你一啲嘅energy gel、energy bar 啦，或者呢度你可以擺啲水啊，或者你要補給嘅嘢咧，都可以喺上高呢度做晒啦。如果你睇 GTN 嗰條片嘅話咧，就會見到冠軍車咧，就其實佢上邊咧就再放多2支水嘅，咁你可以喺 aero 姿勢嘅時候咧都可以補到水咯。咁就 for 你一個長時間 keep 住做運動咧，係可以補給到嘅成件事就。咁呢部車咧就用咗單頂系統啦，亦都係成套 group set 咧都係 red 件嚟嘅。咁呢一部咧就配埋有 power meter 啦。咁佢單頂就楞12速嘅無線變速啦。輪組方面佢就做咗有波浪紋嘅 SIP 嘅454啦，同埋858嘅輪組啦。咁就係行呢一個嘅 tubeless 嘅。咁佢鋸齒形狀咧，個好處就係咩咧？咁如果你踩平路嘅時候無啦啦有啲側風咧吹埋嚟嘅時候咧，鋸齒狀嘅紋路咧就可以幫你應對到側風啦，同埋亦都可以保持到呢個高速巡航嘅慣性啦。因為佢係高框拎啊嘛，高框個慣性會比較好啲啦。呢架車就油壓碟剎嚟嘅，咁應該個比例咧都好夠收㗎啦，因為係兩遮嘅油壓碟剎嚟嘅。咁如果你想知道更多或者想知道嗰個人物專訪咧，關於呢一個嘅2025年 Ironman World Champion Solvit Logstad 咧，我就建議咧就可以去翻 GTN 個頻道睇翻啦，係啦。咁有人物專訪同埋戰車介紹都有嘅，我都建議嘅。咁啊，事不宜遲啦，咁我哋又介紹另一樣嘢啦，可以。最近咧，Selle Italia 咧就出咗張新式嘅一個 3D 打印嘅 road bike 凳啦，咁你放摺車都得嘅。咁呢一張咧就係SL 3D 嘅 Opal White 嘅一張 road bike 凳啦。咁佢嘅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呢個色咧限量版嚟嘅。個靈感咧就嚟自於呢一個蛋白石咧，啲光打落去嗰陣時嗰啲幻彩效果咯，係啊，非常之靚啦。如果你襯翻你白色車架放落去咧，非常之靚啦。佢呢張凳咧就 carbon 軌嚟嘅。呢一張凳我手上面呢一張就係 L3嘅 size 啦。咁佢個重量咧就會輕少少嘅，143 gram 嘅，係啦。咁另外咧，佢如果你唔中意白色怕污糟咧，咁亦都有張黑色版本啦。咁呢一張咧就唔係限量版嚟嘅，普通版嚟嘅。咁呢一張嘅 size 咧就 S3啦，重少少嘅，172 gram， 一樣都係 carbon 軌嚟嘅。咁另外咧，如果你想平少少，但係差唔多性能咧，咁有張白色嘅，都係限量版色啦。咁佢咧就冇 3D 打印嘅，咁就平少少，抵玩少少啦。咁亦都係近排幾靚嘅嘢啦，襯翻白色車架係啦。因為我自己咧部 K3 Plus 咧都用緊 Selle Italia 嘅凳啦，係啦。咁嗰張凳咧個 gel 就比較厚啲嘅，係啦。我自己嗰張咧就係 Max Novus 嘅 Boost Evo gel 厚少少，咁就坐落去舒服少少啦。因為
接車始終有個價位啦，同埋鋁合金，我嗰架係 K3 Plus 啦，鋁合金車架就揼啲啦，個 gel 厚少少就方便啲咯，係啊。因為你 road bike 你踩出去，你會有着到單車褲啊嘛，咁始終咧就你可以坐硬身啲都得。嗱，我 Billy 仔冇偏心嘅，咁咧依家介紹呢樣嘢咧就係山車用嘅配件啊。咁我手上邊咧有呢個 Cancrete EE Wing 嘅曲柄臂啦，咁係 for mountain bike 用嘅。我手上邊呢一種，咁佢亦都有 for road bike 啊，for 可能摺疊車用嘅。咁但係我呢一隻手上面咧就 for 山車用啦，係啦。咁佢個物料方面咧就係用呢一個嘅鈦合金啦。咁佢個髀同埋支軸咧就唔同嘅。呢支髀咧就係用32.5鈦啦，個金屬材質方面咧就有延展性，比較用落去咧踩落去會舒適啲嘅。咁而支軸咧30mm 嘅呢支軸咧，咁就佢係用64鈦啦，咁個特性咧就係會比較硬淨啲、應力啲嘅。咁支軸傳力咧亦都係會好啲嘅，係啦。Q Factor 方面咧就176mm，重量方面就398 gram。非常之輕身，咁如果踩 mountain bike 嘅師兄就可以考慮升級就換呢個咯，係啊。接住落嚟呢件產品咧就係國產嘅一個輪組牌子啦，叫 Percho 啊。咁性價比咧非常之高啦。呢一個我手上邊咧就係佢嘅貴版本啦 ，Advance 版啦。咁佢前後框高有啲唔同嘅，我屏幕打翻俾大家睇下啦。佢個造型咧就係波浪紋嘅。配翻個一體式嘅輻條啦、鈴枝啦，咁跟住佢入邊嗰個啤令咧都係用陶瓷啤令嘅，因為佢係貴版啊嘛，係啦。咁我轉個恰士聲俾大家聽下啦。咁佢呢一款嘅恰士聲就比較偏低調少少嘅。咁如果大家中意低調嘅車友仔咧，想 upgrade Carbon Link 咧，可以考慮下。鏡頭一轉啊，我手上邊咧已經係換咗 Percho Sharp 4758碳纖維輪組啊。咁同頭先我介紹嘅 Advance 版有咩唔同咧？就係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個鈴枝咧冇做到一體化嘅，冇咁靚嘅。咁個花鼓個顏色係變咗做銀色啦，頭先嗰款咧就係黑色嘅。佢同頭先咧 Advance 版一樣啦，都係會做咗有勾爪嘅框邊啦，加埋嗰個 Tubeless Ready 嘅貼紙啦。咁大家可以放翻呢一個嘅 Tubeless 嘅輪胎，係啦。咁轉個恰屎聲俾大家聽下先。同樣都係偏低調少少嘅，靜啲嘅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性價比更高咧，咁可以揀呢一款嘅 Sharpo 4758 Percho 品牌，係啦。咁大家可以過嚟鋪頭望下睇下啦。帶俾大家另一個小 upgrade 配件啦。咁如果大家車友仔咧買咗架 road bike 翻嚟咧，唔小心 cut 晒啲戒指啊、條腰啊、腰酸背痛啊，好辛苦嘅時候咧，呢支 handlebar 咧就幫到大家啦。係啦，呢一支個型號咧叫做 AV Pro Rise， 顧名思義啦，咁佢咧呢個位置咧，你放平咗之後咧可以望到啦。咁佢會有少少向上斜嘅。咁另外呢個 Y 字形呢個位咧，佢 extra 有20mm 嘅 stat 啦，係啦。咁如果你 cut 戒指 cut 晒嘅話咧，咁呢個可以幫你升翻少少啦。踩長途咧冇咁辛苦啦。咁另外呢支把咧都幾輕嘅。280 gram 嘅啫，碳纖維嘅，咁大家可以考慮 upgrade 下嘅時候咧，就可以諗下佢啦，條腰冇咁辛苦啊嘛。鏡頭搖身一轉啦，咁我去翻大廳呢邊啊，因為我知曝光燈都冇晒電啊，大廳呢邊光少少啊，咁繼續嗱，咁我手上面呢一隻咧就係 Cami Pro 3D 打印鈦金腳踏，咁佢個特別之處咧就係極度輕，兩隻加埋咧都係150 gram 嘅啫。適合裝咩車咧？咁就係精緻嘅摺疊車啦，可能Brompton 啊、Birdy 啊，或者大行啊。總之你踩起上嚟咧，唔會話係好 hardcore 嘅，唔會話刮晒踏嘅。即係可能你有踩 mountain bike 經驗啦，即係你會入林嘅，會揩花碰損嘅，呢對腳踏唔建議嘅，因為佢個留空設計咧，你如果揩花碰損有機會整爛嘅。係啦，咁 road bike 摺疊車適合嘅，唔知大家有冇用過 Fitlock 產品啦？我自己就有嘅，咁就放喺 road bike 個水架度嘅，係啦。咁呢款我手上邊咧就係 for 大家行山啊背囊用嘅，
咁就可以拍落去啦，照係磁吸啦。咁如果你已經有個水壺咧，咁你淨係買個掹就 OK 啦。咁近排咧 Fitlock 咧就再出咗一啲唔同顏色嘅一個掹啦，個 base 啦，咁可以俾你裝喺個車架度咧，襯翻車架顏色嘅，橙色啊、黃色啊、紅色啊、粉紅色啊、藍色啊、黑色啊咁樣。咁你可以買翻你自己中意嘅顏色襯翻落個車架度咯。今日咧就介紹咗唔同嘅單車嘅配件啦，咁亦都有一部嘅三鐵車啦。咁唔知大家中意咩產品咧？歡迎喺留言區咧話俾我知啊！我自己咧就非常中意嗰部 Felt IA 2.0嘅。咁另外可能今日咧，如果睇多兩睇咧，可能呢隻腳踏都有機會讀到我添，係啦。如果我買咗嘅話咧，我再喺 IG 再 po 俾大家啦，再俾大家望下啦。裝車之後嗰個樣子會係點？咁我再喺 IG po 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如果中意睇我呢條影片咧，咁就可以訂閱加 CLS 啦。咁真係講真，好耐冇拍片啦。咁如果生疏咗咧，就多多見諒啦。咁啊，希望之後多啲時間出翻嚟繼續拍多啲產品介紹啦 ，back to basic 啊嘛，係啊。咁就我哋下集再見啦，thank you，多謝，拜拜。